已經臭名遠播㗎啦，我極其量咪做個小丑咯。無非都係想逼走我啫。咁你放心啦，我以後都唔會再煩豬。東方之珠結局篇今晚8點半。咁但係咧，似乎咧真係對人民幣嘅壓力越嚟越大咯喎，係咪咧？係呢個因為咧，大家都好明白咧，呢個咧普爾森上台咧，即係被任命為咧係呢個新任嘅財長咧。其實當時已經提到咧，冇錯，要咧好快咁加快啊，連續第二次啦，已經第二次啦。咁以而家個升幅嚟計咧，即係咁講酒店咪做緊4個月升咗成倍咧，就呢一啲市盈率嚟講應該已經超過咗50倍啦。咁啊，究竟咧就情況點樣咧？咁啊呢一隻咧，當然啦，我哋都可以咧問問專家。咁但係咧，似乎咧真係對人民幣嘅壓力越嚟越大咯喎，係咪咧？係呢個當然啦，因為咧大家都好明白咧。就係當咧呢個咧普爾森上台嘅時候咧，即係被任命為咧係呢個新任嘅財長咧，已經收提醒你，現在係標準時間上午8點15分。報時信號由無瑞意幸福傷風素及特強幸福傷風咳素贊助播出。先帶啲財經消息，原油價格個別發展，紐約期油上升，而倫敦期油就偏軟。紐約期油收市報每桶61.37美元，升3。嗱，離完場得翻3分鐘嘅啫，10號仔帶個波衝入禁區，個波穿過後圍，跟住幾下插花，嚟個腳趾尾拉西。